我覺得呢件事咧，其實係一個 reverse 咗嘅湯圓，即係嗰個湯圓皮喺裏面，但係個餡喺出面嘅感覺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y Darko。其實每次咧要諗教大家整咩嘢食嘅時候咧，都有啲頭痕嘅，因為一啲太大路嘅嘢咧，其實已經有好多片做過；而太冷門嘅嘢咧，可能你哋未必有興趣，或者根本你哋都唔會跟住去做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我就調翻轉咧問自己，究竟呢期咧有啲咩食物我係覺得好吸引、好想食㗎？咁呢個麻薯曲奇咧，我係覺得好正嘅，即係出面係一個曲奇餅，裡面係一個摩黐煙煙韌韌咁樣咧，真係一樣好正嘅食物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就唔係我去教你哋整，而係我都會跟住我朋友段片啊去學整呢個麻薯曲奇㗎。首先咧就係預熱咗個焗爐咧去呢個攝氏170度先，然後咧就可以打牛油啦。咁我梗係唔用手打啦，我梗係用機打啦。咁橫掂都係整，梗係整多幾倍份啦。Karen 嘅呢個食譜係整6塊，咁我梗係一次過整夠4倍啦。好，落牛油先。咁牛油就放到軟身先啦，咁但係好似我咁臨急臨忙突然間想整嘅時候咧，我喺雪櫃攞出嚟咧，咁就真係可能原本成嚿就要擺個零兩個鐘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切細嚿啲嘅時候咧，就嗰個時間咧可以縮短好多嘅。加晒啲牛油落去咧，我先發現咧我應該做唔到4倍份啊，我應該頂籠做到3倍啫。好奇怪一樣嘢咧，係我屋企竟然冇砂糖，我得翻 brown sugar 嘅，咁所以今日咧。佢個食譜咧原本要砂糖同埋黃糖咧，我就全部轉晒做呢個 brown sugar 啦。咁呢個 recipe 咧，佢就話要半隻蛋，咁所以我3份嘅時候就係隻半啦，咁所以咧就唔好話覺得爭半隻啫，咁就落埋啦。咁我哋試下跟下人哋個 recipe 咧，究竟咧出到嚟嘅效果會係點啦？咁最後講一講咧，整蛋糕又好，曲奇都好咧，你個雞蛋盡量係放室溫啊，因為咧幻想下你頭先嗰啲牛油咧，如果放隻凍嘅雞蛋落去咧，即刻會將嗰啲牛油冷卻咗，咁就變為一嚿嚿啦。咁所以整出嚟嘅效果咧就會有少少出入啦。咁所以咧雞蛋咧記得放翻係 room temperature， 或者咧你好似我咁而家咧。揾隻碗先，放啲雞蛋落去之後咧，我哋放翻少少水啦，然後加翻少少熱水落去啦，即係唔好太滾啦，唔係你變咗烚雞蛋㗎啦。咁咧放喺一啲暖水裏面咧，其實浸佢大概咧2-3分鐘咧，咁你隻蛋咧其實就會即刻慢慢降溫咧，唔係降溫，係你升翻溫咧，去翻一個 room temperature 㗎。咁所以咧唔好懶啊，呢啲動作咧做多少少咧個效果就真係爭好遠㗎啦。咁記得將個碗邊咧嗰啲糖啊牛油刮翻落嚟啦，唔係你永遠咧打極都打唔勻㗎啦嗰啲嘢。咁我哋就係用隻半蛋啦，咁分幾次落啦，就唔好一次過咧落晒隻半落去啦。原本跟呢個食譜嘅話咧，係應該落雲起奶油嘅，但係當我喺度炒嘅時候咧，我懷疑咧個工人抌咗，咁所以咧我哋唯有 skip 咗呢個雲起奶油去啦。不過如果你有嘅咧，記得落，因為成件事咧真係會香好多。然之後咧就係落埋啲粉啦，咁啊有呢個睇下個 recipe 先 ，all purpose 啊，即是中筋麵粉啊，我呢度係3份嘅份量嚟嘅。之後有呢個可粉啦。咁突然間整到呢個位咧，我先發現原來係冇 baking powder， 可能咧被工人抌咗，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要即刻衝落嚟買埋，唔係我頭先嗰啲牛油啊蛋都嘥晒，咁仲有20分鐘先收咧，希望趕得切買呢個 baking powder。死啦，好似冇點真係，唉，太好啦，揾到啦，冇白行一趟，千辛萬苦買翻嚟嘅 baking powder 粟粉。翻少少鹽，然後就可以分幾次咧，將呢啲乾嘅 ingredients 啦，同埋濕嘅 ingredients 咧撈埋啦。咁唔好貪心一次過倒晒落去啦，唔係撈得唔勻，不特止咧，你可能會即係搞得太多咧，令到嗰啲麵粉咧起筋咧，咁你嗰個曲奇餅咧就會好硬噶啦。
之後根據個食譜咧，我哋就要將呢個麵團呢個 cookie dough， 我哋就要將呢個 cookie dough 咧分成30 gram 一粒左右啦。整完個 cookie 之後咧，而家終於可以整個年糕啦。首先落咗呢個糯米粉先啦，少少嘅糖啦，咁少少嘅砂糖我都有嘅。仲有我炒下，突然間見到呢個鐵觀音嘅茶粉啊，所以我就諗住加埋落去。因為平時整呢啲曲奇餅咧，大家都可能會整抹茶味嗰啲年糕啊，或者抹茶味嘅餅啦，所以我覺得咧個年糕咧加埋呢個鐵觀音嘅味落去咧，應該會係幾得意噶。加啲茶粉落去啦。之後再慢慢加啲水落去啦，咁都係啦，分幾次加啦。永遠呢啲嘢咧都係唔好急一次過加晒落去嘅，唔係就會出事噶啦。咁記住啦，我哋係想開到一個好似粉團咁樣啦，並唔係開一個醬汁啊，所以唔好加加得太多水。所以我哋只要成嚿嘢咧可以黐埋一齊，好似個紙黏土咁樣咧就 OK 噶啦。所以你加咗水之後咧，你都 make sure 你攪多一陣先，等佢嗰啲水分濕氣咧慢慢將所有嘅粉黐埋。咁當你搞到成個粉團咧，又唔會特別黐喺你隻碗、黐喺你隻羹度咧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攞呢嚿嘢咧去蒸大概10分鐘左右噶啦。蒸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倒少少菜油啦，輕輕咧出勻咧呢一個嘅膠墊先，等呢嚿糯米嘢咧唔黐住。咁由於根據呢個食譜咧，我係應該要將呢嚿咁嘅年糕咧去搓下佢。咁咧佢係應該用呢啲咁嘅手套啦，咁但係屋企冇手套咧，我唯有用呢個咩 Ziploc 袋咧當手套用住先。哇，黐到實添，頭先已經搽咗油，好，再嚟揾支羹去搽咗出嚟先。咁咧，我就可以咁樣搓落去，你學嗰啲日本人咁樣咧，打個年糕咧。佢更加淡身，但係而家咧其實已經係幾多點啊？係已經差唔多12點啦。由於咧呢嚿嘢咧係好黐嘅，咁所以咧你千祈唔好妄想咧就咁揾把刀切咗佢。咁你切佢之前咧，記住咧要將佢搽油啊，搽足夠嘅油咧。你切落去先唔會黐嘅。咁啊，其實應該要將佢分為10 gram 一嚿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哋總之有20塊餅左右喺度咧。咁我哋其實就將呢嚿嘢分成20嚿就 OK 噶啦。咁費事再慢慢磅嚟磅去啦。咁咧，你見咧搽咗油之後咧，你其實把刀都仲有黐嘅。所以咧，你真係一定要小心。OK，你就可以好平均咁樣咧，將佢分到20嚿啦。咁因為香港天氣比較熱咧，咁所以啲曲奇餅咧最好咧你就擺喺雪櫃度雪一雪咧，比較硬身啲，你易 handle 啲。咁咧你就可以快手咧將佢撳扁啲啦，然後咧就放翻一粒嘅切咗嘅年糕啦，封晒口之後咧，好快咁樣搓完撳扁，搓翻圓，好似搓湯圓咁。咁其實我覺得而家個感覺係調翻轉咧，你好似揾個湯圓餡嚟包翻住個湯圓皮嘅感覺一樣，即係其實諗翻轉頭都幾奇怪呢個感覺。Interesting。咁啊，真係雪一雪係好啲嘅。咁你唔雪嘅話咧，你嗰個曲奇餅咧就好大機會咧會黐實晒呢隻手度，因為即係太過熱啦，啲牛油溶晒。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鋪翻張焗爐紙啦。然後咧放翻呢啲曲奇落去嘅，咁就唔好放得太密啦，因為咧佢哋有 baking powder 啊嘛，咁其實佢哋會有少少脹大嘅，咁所以咧唔好太貪心，就盡量咧一個 tray 咧擺6嚿左右咧就算啦。然後就可以入爐咧焗大概8分鐘先。咁入咗爐咧。焗咗大概咧8分鐘之後咧，就再加多少少呢個嘅朱古力粒上面，到個鐘都響埋啦，證明我冇遲咗出。係啦，咁因為咧而家個頂咧佢就仲未咧熟晒嘅，所以咧可以輕輕咧，哇！但係有啲嘢，將個朱古力粒咧壓落裏面啊。呢個跟阿 Karen 呢個做法咧，就係令到你咧成個朱古力個曲奇餅咧
望落去真係有朱古力，因為頭先我撈咗落去咧，其實你見唔到表面係有朱古力粒㗎。咁食落去咧，你見到朱古力粒係開心啲嘅。呢一個我覺得我學到嘢嘅，即係跟 Karen 呢個食譜。好啦，搞掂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繼續懟翻入爐咧，繼續焗多8分鐘啦。睇下有冇黐牙先。呢個 mochi cookie 咧真係好好食。有時咧，如果有啲嘢想食咧，自己整真係好過出去買。如果你哋想睇翻呢段片嘅 original recipe 咧，咁記得啊 check out Karen 嘅 YouTube channel 啦 ，Eat at Home 食家啦。咁佢拍嘅片咧好有心機，好治癒啊嗰個感覺。如果你未睇過咧，記得撳下睇下。咁我覺得跟其他 YouTuber 嘅片咧去試下煮佢哋嘅食譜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幾得意嘅體驗嚟。自己雖然拍好多片啦，但係當跟人哋嘅片去做嘅時候咧，做下就發現有一啲問題。譬如可能係究竟呢個狀態係咪就係佢要嘅狀態咧？或者冇呢個材料用第二啲材料得唔得咧？我覺得呢啲我遇到嘅問題咧，其實大家都會有遇到。所以呢個模式嘅片咧，我突然間都幾有興趣啦。我應該會日後會拍多啲嘅。所以如果你哋有咩片或者你哋覺得有其他 YouTuber 嘅一啲食譜啊、一啲片咧，你想我試下 replicate 做出嚟嘅話咧，你記得寫 comment section 嗰度咧，咁等我下次試下跟佢哋學下嘢。如果你未 subscribe 我 channel 咧，希望你可以支持下 subscribe 同埋撳埋側邊嗰粒鐘仔。另外咧，近期我都拍多咗一啲 Facebook Live 啊，咁同埋我會將嗰啲嘅食譜咧會擺翻喺 IG 同埋 YouTube 嗰度，因為有時未必真係樣樣嘅食物我都夠時間去拍翻一段片啦，咁所以可能有時就係影張相之後放翻喺 IG、Facebook 嗰邊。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咧，都可以咧 check 我嘅 iFlyBook 添 IG 同埋 Facebook 嘅。咁有咩問題記得寫喺下面，我會盡快覆翻你哋啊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真係好正啊！呢個嘢真係好出色。不過我覺得呢個 mochi 我可以試下點樣再整軟身啲。而家我略嫌咧佢硬咗少少，不過應該係我嘅問題，我可能打嗰個 mochi 咧打得未夠啊。但係整體嚟講真係都好好食，正。